點樣寫翻成為一個比咧？其實好似我哋之前嗰陣由比變做分數，咁只要佢有兩個嘅代數喺一個嘅等式裏邊咧，我哋隨時隨地都可以寫翻成為兩個分數嘅。咁只要你寫成為a 除以 n 等於1除以16嘅話咧，自然咧就可以就寫翻個比噶啦。今次咧我選擇咧將嗰個分子跳翻落嚟啦。嗱，睇下點樣跳翻落嚟喎。a 跳翻落嚟咧就 a 比 n， 一跳翻落嚟咧就1比16。其實比係唔困難嘅，只有你有冇見過，你知定係唔知嘅啫，唔係頭腦上高。反而呢度嘅運算咧，其實都幾多下㗎。咁啊，翻去做一做功課。第15條嘅 B part 嘅第2部分亦都係講完㗎啦。咁就進入第3個部分啦。嗱，第3個部分佢話，嗱，而家假定 n 咧就等於500，咁啊問你啦，佢可唔可以售出一件嘅紀念品咧係獲利100蚊咧？嗱，咁頭先我哋咧都以 P 咧去我哋咧都以 A 咧同埋 N 嚟表示咗 P 嘅，即係話喺第一步嘅時候，我哋已經係寫出咗呢句說話啦嘛。呢句說話我哋已經寫出咗啦嘛。咁而家即係話，本來係 P 嘅地方，我哋利潤係100蚊，咁我咪擺100蚊落去咯。本來 N 嘅地方係而家擺咗係500，咁咪嗱嗱聲懟入去咯。OK， 嗱，出咗呢條方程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再諗啦，應該拉完出嚟，即係我哋可以將佢左右手乘500啦，跟住之後咧就透過調項咧做成一個咧一元二次方程嘅。好啦，睇到嚟呢度咧，咁我終於咧都知道到底佢想做乜嘢啦。佢問你能唔能夠獲利100？咁即係由於而家成個嘅等式裏邊咧，只係牽涉到一個嘅變數，嗰個就係 A。如果我能夠做出一個大細係符合呢一個賺100蚊嗰個條件嘅話，咁我咪可以賺到100蚊咯。咁我睇下點樣啦。嗱，當佢拉翻成一條拉翻成為一條嘅我哋比較常見嘅一元二次方程嘅一般式嘅時候咧，呢條咧就一元二次方程啦。咁如果呢個世界上有個 A 能夠解決到呢一個方程嘅話，咁賺100蚊呢樣嘢咪可行咯？到底得定唔得咧？咁我就令我諗起判別式啦。嗱，判別式 delta 等於B 二次減 4AC。嗰啲咩 A 啊 B 啊 C 啊就係當然係各項嘅係數嚟啦，同埋常數項啦。咁咧就如果個 delta 係細過0嘅，即係話呢個方程咧就沒有實根。咁即係呢個世界上冇一個 A 可以咧令到我哋賺100蚊啦。如果等於0咁即係有啦，大過0都有啦，因為可能有兩個嘅答案噶嘛。不過都仲要睇下嘅。咁我試一試計個 delta 出嚟，一睇到咦delta 係負4375，咁即係話 delta 細過0啦。咁即係話呢一條方程咧係冇解嘅。既然條方程係冇解，即係呢個世界上冇一個面積可以令到我哋賺100蚊嘅話咧，根據呢一個情況啦，咁所以咧我就話佢啦，唔能夠獲利100蚊啦。搞唔搞掂？好啦，如果大家搞得掂嘅話咧，咁我哋咧就進入最尾嗰個部分啦。今次調翻轉啦。佢話啊，搞定啊，我哋做400件啦，即係 n 等於400啦。咁啊問下你利用配方法咧，就售出一件嘅紀念品嘅最大利潤係幾多？咁同樣地咧，我哋不嬲都有一條嘅P 嘅函數喺度嘅，咁啊可以睇下 P 最大嘅值係幾多。咁啊另外咧就想提翻大家一個簡單嘅嘢，就係嗰個頂點式個問題噶啦。頂點式嗱，你要翻去溫啲一啲嘢嘅，因為呢啲嘢咧就係講緊啲最大值啊、最小值嘅問題噶。咁啊睇下畫面啦。嗱，而家咧我就將嗰個嘅400咧就塞翻落個 n 裏邊。咁從而之咧，取而代之咧，我咧就亦都將嗰個嘅揞住我哋嘅400咧，我就將佢簡化完之後咧，就抽埋個份數出嚟。點解要抽呢一個嘅份數咧？咁呢一陣，因為我哋要做配方法咧，咁我哋咧就盡量 set 到咧A 二次咧 A 二次項咧前面嘅係數係1，咁你睇我點樣 set 啦。咁我首先咧就抽咗嗰個
負十個出嚟先嘅，前後抽。第一項咧就係 A2，冇問題啊。第二項如果係5抽咗負10個之後咧，就變咗負50A 嘅，得唔得？咩叫配方法咧？其實呢個係 A square， 即係我哋所謂嘅恒等式裏邊嘅 A square。今次係減啦，就減 2AB 再加 B square。我哋其實想做呢樣嘢啫 ，A square 減 2AB 再加B square。咁我既然咧，我所謂嘅 A 咧，即係而家呢個大家 A 啦，咁就出現咗喺第二項度啦。咁呢個本來係負 2AB 嚟噶嘛，掹走咗個 A 咪即係負 2B 咯。咁掹走咗個負2咪即係25咯。好唔 OK？即係所謂嘅 B 咧就係25嘅二次方就喺度啦。咁啊加完咧，如果你加咗25呢個上去咧，你就會令到整條式咧佢個數值咧就有所改變嘅，所以我就要連除減咗25佢嘅。呢個咧就係配方法嗰個精髓嚟嘅，加完之後連除減啊。好啦，咁大家都知咧，頭3項咧就會組成咗個 A 減 B 二次走出嚟嘅。OK， 咁你呢一項咧就你本來要減25噶嘛，但係咧佢都要乘翻嗰個嘅負1/10嘅，乘完出嚟咧就出現咗尾項呢個數嘅。好唔 OK？OK， 咁樣當你用配方法寫成為咧，其實咧就正咧就寫咗二次函數嘅頂點式嘅。咁嗰個 K 咧就係極值嚟嘅，咁所以咧我已經可以同自己講咧，售出一件紀念品最大利潤咧就係25嘅二次 over 10，即係62個半嘅。咁呢個方法咧，據我所知咧，就利潤配方法呢樣嘢咧，或者配方法呢樣嘢咧，就唔係好多學校都會教嘅，尤其是而家有好多人都話其實都唔一定要用配方法去計極值啊，我哋有另一個方法噶。咁我亦都顯示埋喺畫面上高啊。嗱，另一個方法咧，呢度我講明先啦，你起碼俾人扣1分嘅，因為咧題目講明一定要用配方法。咁如果你用此法咧，就起碼咧就要扣1分。係啊，題目講咗用配方法噶。咩啊？打錯字唔使理住，一陣我先再搞。我知啊，所以你咪唔好出聲咯，我錄緊嘢你仲出聲。OK， 好啦，睇翻啦。呢一個咧嘅極值咩啊？睇下先。由於題目說明配方法所以此法扣1分，我留咗個意象。你講緊小朋友，你真係咁乜先麻煩嘅？所唔係打翻出嚟先。你唔係咁樣提我，你攞句你寫紙提我咯。女個人。OK， 好。頭先有啲麻煩嘅小朋友阻住個地球轉啦，都拉屎啊，仲喺度咦我。你可以等我熄咗機先提我噶嘛。好啦，既然佢咁樣提，我哋冇理由唔理佢嘅。一陣間佢有啲乜嘢精神上嘅受傷，咁就無謂啦。好啦，配方法就講完啦。唔用配方法咁點樣呢？嗱，如果你係有睇過啲書咧，都會話俾你聽啦。嗰個 H 咧就係由負 B 除以 2A 產生嘅。OK， 咁如果咧你喺呢一個嘅函數裏邊咧，你塞翻 H 係等於25嘅話，即係譬如呢個 pH 變咗 P25嘅話咧，咁你諗下 H 減 H 就會0噶啦嘛，咁成嚿嘢前邊嗰項就唔見咗嘅，咁啊後邊得翻個極值，所以一計咧就可以計翻個極值出嚟嘅，都係62個半。咁呢個方法咧嗱講明啊，一定係扣分噶。咁我呢度咧講嘅會考題目嘅06年嘅第15條咧就講完噶啦。OK， 咁啊喺度同大家講聲 Sayonara。